咁今日咧係星期三啊嚇，咁星期三咧可以睇到咧，我哋金灣華發商都咧地下停車場全部滿晒車啊！咁啊嚟到華發商都咧，可以睇下佢呢邊商業氛圍係點樣啦嚇。咁華發商都咧係我哋成個航空新城千億配套之中嘅一個配套嚟嘅。咁啊有華發商都咧。咁啊，生活啊，同埋衣食住行啊，都係好方便嘅。Hello， 各位你哋好啊！我係珠海程師奶。咁咧有好多朋友咧話想喺我哋珠海呢邊置業，但係咧又唔知道咧邊個片區咧有性價比。咁啊呢度咧係有住咧就係珠海城市副中心之稱嘅。一個航空新城，可以睇到我後面嘅咧都係佢啲配套嘅。因為咧今日同大家去介紹嘅一個樓盤咧係總價係好低嘅，而且咧係成個航空新城之中咧最平嘅一個樓盤啊！總價咧唔到100萬就可以買到個2房啦，仲係新樓盤，又係現樓嚇。咁咧距離我哋嘅華發商都咧，亦都係咧幾百米咧。就可以去得到噶啦。咁我哋事不宜遲，去片呢個樓盤呢，就係叫做粵海十貴府啊。首先呢，我哋去了解一個樓盤呢，就要了解佢嘅缺點，然之後呢再了解佢嘅優點。咁啊，聽咗呢程師奶講嘅一啲缺點，如果你都可以接受嘅話呢，我哋嘅優點呢就繼續聽落去。嗱，首先呢，粵海十貴府呢個樓盤啊，佢個缺點係咩呢？就係呢。容積率偏高，咁咧居住嘅舒適度咧就肯定係一般般嘅啦。咁啊，因為咧係小區咧係由3個地塊組成嘅，咁啊每棟樓咧都係靠馬路邊嘅啦，同埋咧靠馬路邊嘅呢啲樓咧樓下都係有呢個商鋪嘅。咁啊日常嘅車流量啦，同埋咧商鋪嘅營業咧都會產生一啲嘅噪音嘅。咁啊另外咧仲係佢係一個舊規嘅產品，所以咧實用率咧其實咧都唔係話好高嘅。嗱，高層咧就係8.5成啦。咁啊，如果係佢嘅板樓洋房嘅話咧，實用率咧係可以去到咧就係9成半左右啦。咁啊，佢嘅優點係咩咧？第一個咧就係性價比。成個航空新城佢嘅單價咧係15000蚊起，所以咧係成個航空新城嘅新樓之中最平嘅單價，總價咧亦都係咧唔到100萬咧。就可以咧置業航空新城核心片區嘅2房噶啦。咁仲有咧就係佢嘅優勢係咩咧？就係千億配套咧就喺你屋企門口噶啦。因為咧你住喺粵海十貴府咧，大概咧就係落樓步行幾百米咧就可以嚟到我哋而家身後嘅市民藝術中心啦、圖書館啦、檔案館啦，甚至係可以去到我哋呢個華發商都啦。仲有後面嗰度咧，仲有個係叫做金灣嘅商務酒店都喺嗰附近嘅。呢啲配套咧都係喺呢度，呢個係佢嘅優勢啦。啱啱講咗千億配套啦，咁啊我哋亦都要講下佢嘅學校啦，步行幾百米就到啦，仲有鄰里中心嘅。如果係去到市場嘅話咧，就遠些少啦。咁另外嘅話咧，就係步行亦都係幾百米咧，可以去到嗰個仲夏夜之夢公園啦、濕地公園啦呢啲㗎。咁2.5公里嘅範圍之內咧，係可以去到市場啦、中學啦，仲有我哋即係海邊。即係情侶路嗰個海邊嚇。咁最重要一樣嘢咧，就係話好多朋友仔咧都話，哇，航空新城邊度山卡拉？其實佢一啲都唔山卡拉㗎，因為咧，如果你係喺我哋航空新城嘅粵海十貴府呢邊住，咁你坐車咧，只需要咧就係30分鐘嘅時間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啦。咁而家咧喺華發商都呢邊咧已經設置咗咧有呢個港澳直通巴。可以去到尖沙咀啦、荃灣啦、沙田啦等等呢啲站直接咧就喺我哋航空新城嘅華發商都上車，直接返香港就 OK 啦。目前呢個樓盤咧就係現樓嚟嘅，咁咧就係即買即住，又係國企開發，所以咧你一啲都唔擔心話你買咗之後會唔會擲咗喺度啊？會唔會即係爛尾啊？呢啲一啲都唔需要擔心。咁我哋成個樓盤咧基礎信息咧就同大家講下。嗱，成個樓盤咧佢係位於咧我哋嘅金灣華發商都旁邊啦，開發商咧係粵海置地國企嚟㗎。
咁啊佔地咧係6萬平方，建面咧係25萬平方，容積率咧係2.77啊，綠化率咧係32.9啊。咁咧一共咧係有3個地塊組成，咁咧一共咧係有13棟，佢有咧係高層嘅塔樓啦，同埋咧係低層嘅洋房板樓組成嘅，總戶數咧係1538戶，咁車位咧就係1852個，物業咧係粵海嘅物業啊，咁啊物業費咧係3蚊㗎。呢3個地塊咧有分1期、2期同埋3期，而家咧賣緊嘅咧係3期嚇，交樓時間咧係24年，即係現樓啦，精裝交樓嘅。而家塔樓咧高層咧在售嘅戶型係有3個面積段嘅單位嘅，分別係咧65平方、77平方、89平方。咁我哋而家咧先睇睇咧就係65平方嘅呢個示範單位，2房2廳1衛1陽台，總價咧係95萬起，首期咧就係15萬起啊，30年嘅月供咧就係3373蚊。咁佢個客廳嘅開間咧係3.2米，咁啊客廳連住餐廳嘅淨深咧係7.5米，廚房咧亦都係有明窗嘅 L 型設計嘅呢個櫥櫃啦。咁呢個戶型咧係有東向同埋西向嘅。咁跟住落嚟呢，我哋要參觀嘅係77平方呢個示範單位啊！一入門口呢，就可以睇到我哋嘅廚房做咗係 U 字型設計啦。咁我哋呢個房嘅話呢，係3房2廳1衛1陽台，總價呢係109萬起啊，首期16萬起，月供呢就係3921蚊。南向客廳嘅開間呢係3.3米嘅，客廳與餐廳嘅淨深呢就係約8米。咁主人房呢邊嘅話呢，可以呢放得落呢1.8米嘅床，次臥呢係可以放得落1.2米嘅床。咁另外一個房間仔呢就會細啲嚇，可以作為呢就係呢個書房啦。呢邊嘅話呢，就係我哋嘅衛生間，做咗乾濕分離嘅設計嘅。好啦，我哋再嚟參觀一下呢個89平方嘅示範單位啊！一入門口嘅呢一個長嘅通道呢，都係你自己所用嘅。咁入嚟嘅話呢，就係我哋呢個3房2廳2衛1陽台南北通嘅戶型，總價133萬起，首期20萬，月供呢就係4768蚊左右啊！咁佢嘅客廳呢，開間係3.5米，客廳與餐廳嘅淨深呢約8.6米。廚房呢邊呢，做咗 L 型設計，有明窗預留咗呢冰箱嘅位置。呢邊呢，就係我哋嘅休息區，第一個呢，就係乾濕分區嘅工位，第二個呢，就係一個比較細嘅房間，可以放得落1.5米嘅床。呢邊呢個房間呢，亦都係可以放得落1.5米嘅床。咁我哋嘅主人房呢，係可以放得落1.8米嘅床。主人房嘅衛生間呢，係做咗乾濕分離設計嘅。而家我哋參觀嘅呢，就係1梯2戶嘅板樓洋房戶型，有2個喺度賣緊嘅，90平方同埋109平方。咁我哋視頻睇到嘅係90平方嘅3房2廳2衛南北通戶型，總價呢係166萬起，首期呢係22萬起嘅。咁月供呢亦都係5445蚊。我哋從玄關位呢邊入嚟嘅話呢，第一個房間可以放得落1.5米嘅床。咁呢個房呢，可以安排為父母房啦。從父母房呢邊出嚟呢，就係客廳與餐廳。客廳嘅開間呢係3.5米，餐廳過嚟右手邊呢，就係 L 型嘅設計嘅廚房啦。咁預留咗冰箱嘅位置嘅。我哋而家呢嚟參觀一下呢，就係我哋嘅休息區嘅位置。休息區嘅分佈呢係有2個房間。第一個呢，呢個房間可以呢放得落1.2米嘅床。呢度呢就係工位，做咗乾濕分離設計。呢邊呢就係我哋嘅主人房。主人房呢邊呢係可以放得落1.5米嘅床㗎。咁跟住落嚟呢，我哋睇下109平方呢個4房2廳2衛南北通嘅戶型，總價206萬起，首期呢就係31萬起，月供呢係7378蚊嘅。咁我哋從入戶門呢邊呢，左手邊呢就係一個多功能房間啦。再過嚟呢，就係我哋嘅客廳同埋餐廳。客廳嘅開間呢係3.6米呢，望到出面對面樓嘅景觀啦。咁我哋翻嚟睇翻我哋嘅客廳同埋餐廳，佢個淨深呢差唔多呢係有8.6米。咁我哋喺餐廳呢邊過嚟呢，亦都會有一個生活陽台。呢邊嘅示範單位呢係做咗一個係封窗嘅設計。我哋嘅廚房呢係做咗 L 型設計，預留咗冰箱嘅位置。從我哋嘅客廳同埋餐廳呢邊過嚟呢，就係我哋嘅休息區嘅分佈啦。有3個房間，第一個呢係工位，做咗乾濕分離設計。第二個房間呢可以放得落1.2米嘅床。第3個房間
家咧係可以放得落1.5米嘅床。最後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主人房呢邊咧可以放得落2.3米嘅床，仲可以咧做一個全屋訂製嘅一個大衣櫃添㗎。咁呢邊咧我哋嘅主衛咧係做咗乾濕分離嘅設計嘅。咁在售嘅一啲單位咧都已經展示完畢啦。嗱，好多朋友咧可能會覺得咧就係哇呢度偏啊，又唔夠生活氣息啊。其實俾大家睇下其實都唔怕偏。嗱，有咁大個 shopping mall 啊，而且咧有1000億配套喺度，所以話咧即係呢種配套咁高端啊，又係10零萬首期就可以置業到呢度咯喎。咁我覺得都可以詳細嚟到了解嘅。嗱，咁今日咧同大家咧就係分享呢個樓盤。如果大家咧係有興趣嘅話咧，記得咧就係後台 WhatsApp 我啦。